屌，有咁多人嘅。你好啊，請問有咩需要同神講啊？肯定冇啊！唔想做個好人，唔緊要噶，最後懺悔都可以上天堂噶。唔應該大聲問同事係咪直髮。我後悔琴日同人哋講嘢，我鼓勵佢，結果佢俾咗一刀我。本來呢個脆弱嘅身體就更加脆啦。你使唔使去轉醫院先？鬧過神，請你落地獄。對住耶穌打飛機。估唔到你都有市場喎。我懺悔中意咗人哋老婆。其實當年我都係咁先有耶穌啫。阿門阿門，阿彌陀佛阿彌陀佛。可唔可以俾錢我？唔得。講太多地獄笑話，朋友都落晒地獄。唔緊要啊，你係英雄嚟噶。我喺教會開地獄緊。麻煩你即刻離開呢個地方啊！唔該。We will get into my dream school。我哋呢都係教會啊，唔係教育局啊。Friends，聲音太可愛啦，俾大家誤會成為雙馬尾嘅小蘿莉啊！好正啊！今個月做住咁多先啊！哇！你份人咁缺德嘅喂，點算啊？冇噶啦，今次一定落眼地獄噶。歡迎乘搭地獄列車，Please mind your gap。